咁所以如果好多同學真係好想話，我要做港大嘅 alumni，我要做港大嘅畢業生，咁呢一個又唔可以話捷徑嘅，呢個方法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因為好多時候，譬如我哋出嚟做嘢，好多時候咧，你揸住一啲嘅畢業證書咧，可能你會覺得我揸住港大嗰張會靚過我揸住另外一啲大學嘅畢業證書。咁如果你真係咁樣，其實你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同埋好多時候咧，你去揾嘢做見工嘅時候，大家都唔會再留意。如果你係大學畢業生啊，大家其實都唔會再留意你喺邊間中學度畢業噶嘛，係咪先？如果你哋有揾過嘢做，你應該都會有呢一個經驗。其實個個都係想知道你最後嗰個學歷係喺邊一間大學獲取噶嘛。咁所以如果你認為一間名牌大學真係幫到你揾工嗰個機會的話，呢一個咁嘅方法啦，或者捷徑，你哋都可以考慮下。